节目《亚洲超星团》早前圆满落幕，大热之一的张浩廉最终未能成团出道，成为其中一个遗珠。决赛夜当晚，念念除了获不少安田们，好似陈发荣、蔡少芬等拍片打戏，妈妈洪恩和爸爸张丹峰以及妹妹全家总动员到现场支持。洪恩和张丹峰继去年传出婚变传闻后，鲜有公开亮相，一方面间接表示夫妻间经已和好，另一方面亦展现了张家四口子的感情不错。念念大爆，妹妹还准备了个惊喜给她。其实爸爸妈妈或者细妹是不是全部都是很替你紧张的？是啊，全家出动，当时即是亲朋好友全部都来了。但是当然我看不到，因为在台上其实都有点远。但是其实知道最后即是爸妈来了，其实他们都觉得你其实跳舞真的好了很多很多。其实他们很少会去赞我的。不过见到他们真的说见到你真的越来越好了，他觉得你真的做到你想做的事，即是会为我觉得骄傲。还有一个令你很 surprise 的，应该就是妹妹。其實我妹妹咧今次嚟，應該佢算係第一次睇我表演。今次嚟其實佢有自己買咗份禮物俾我。當時我就覺得好奇怪，佢話佢一定要親手送俾我。當時我見到佢嘅時候，佢都冇俾我，可能唔記得攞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後屘我知道佢買咗個初音 figure 俾我嘅時候，我係真係好 shock 咯。佢係知道我中意啲咩嘅，我好中意初音，好中意比卡超，佢成日都記喺個腦入邊。係咪佢自己儲咗好耐零錢咁樣去？錯，真係錯。我覺得啊，即係。其實臨決賽之前的幾日咧，係無啦啦咧問我攞錢㗎，我就懷疑咧，其實佢就係攞嚟買，即係買呢個禮物俾我嘅，就係我用咗我啲錢買翻個禮物俾自己。現年23歲的黏黏可以話是趕尾班車，希望出道做 idol， 但是最後未有挑戰成功。當晚不少粉絲因為黏黏未能出道即場爆喊，令到黏黏都好心痛啊！好唔開心，好唔開心，真係好唔開心。我覺得即係點講咧？我不想他們先哭咯，首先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我真係變相，我還會覺得自己好似辜負了他們，我自己沒有做好，然後真係差少少，即係爭少少就入咗呢個團啦。所以當時我就會覺得，唉，可能是自己不夠好，即係辜負了他們咁樣。但是他們都安慰翻我轉頭話，其實你不要咁樣諗自己，其實你好好，只不過是可能規則的問題啊，可能有啲咁嘅情況啊咁樣。而家嚟緊啦，即係而家比賽完之後，有冇話你自己想將自己嗰、那個即係演藝嗰個方向，可能唱歌啊，定係可能演戲啊咁樣咧？之後都會希望將呢個唱跳繼續堅持下去，不會真的放低先。但係可能工作上面會少了關於唱跳的嘢，咁都好希望以後可以即係有唱跳的機會都有啦，拍戲的機會都有，咁都希望兩邊都可以發展下嘅。雖然念念未能成團，但係節目都為佢帶動咗唔少人氣。佢兩年前拍落嘅古裝網劇最近亦上架，講起呢部作品背後都有唔少趣事。開拍前五分鐘記 step 咯，我係真係當佢跳舞咁樣記 step， 拍子咁樣計。跟住後屘佢其實覺得幾好玩，同埋我覺得拍完出嚟個感覺都係幾型嘅喎。同埋始終因為呢個角色其實係做侍衛啦，不過十不相瞞都可以講下嘅，因為侍衛其實需要大隻啲，即係唔好睇我依家入啲薄啦。我當時係著咗件肌肉衫啊，係啊，就係為咗去即係著多啲喺入邊咧，顯得大嚿，係啦，大嚿啲係啦。